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5月24號星期六嘅傍晚嘅7點11分啊。大陸時間咧已經係25號。25號咧就係使我諗到咧就係上個月4月25號星期五早上嘅11點16分咧，我媽咪咧就係喺越秀區第一人民醫院佢本單位嗰度咧，就係嗰個時間咧就係離開我哋，就去咗天堂啦。咁按照北京時間嚟講咧，今日就係一個月時間啦。咁我諗起呢樣嘢咧，就係覺得我好想媽咪嘅，已經離開我哋係一個月，咁樣真係時間真係過得好快。咁回想起嚟咧，即係有好多，即係一言難盡嘅嗰啲內心嘅説話咯。咁即係始終好似我老媽子喺最後尾嘅日子嚟講咧，即係做仔女嘅咧，即係特別做兒子嘅咧，好似咧做得唔係好咩咯。即係話冇話喺佢身邊咧陪佢最後嘅嗰段日子嗰啲嘢。仲有少少嘅嗰啲咁嘅摩擦添喎。咁雖然話我唔知道而家老媽子咧係上咗天堂，咁究竟有冇能夠聽到做仔而家講嘅嘢？而家所以好多事情真係覺得非常之自責咯。咁樣即係會唔會重新？如果假如當時係能夠多啲幫我媽咪傾下偈啊，或者更加體貼啲啊，會唔會更好咧？但係一切都已經係既成現實啦，已經係一個月啦，咁樣所以。都好多時候咧，我都係祝福老媽子咧，就係喺天堂度咧，就多想下我哋啦。咁我哋係會想下自己嘅老媽子。我都希望稱呼唔好叫老媽子啦，都係叫媽咪親切啲。以後我講到老媽子嘅時候咧，都係以媽咪為主啦。咁冇問題嘅。我而家只係喺度講下嘢啫，咁樣係已經係一個月啦，一個月時間，所以啲時間非常之過得快啦。咁當然啦，今日咧就係洛杉磯嘅時間咧係24號啦，星期六，咁樣，所以好多嘢。所以我今次返到嚟咧，都係好似即係唔知講咩好咯，或者可能喺國內喺廣州嘅時候咧，咁樣出去飲下茶傾下嘢咧。好似我又有啲嘢講，咁自從返嚟呢度洛杉磯呢邊咧，就好似咧就冇咩話好多嘢要講。首先環境上咧就係冇嗰種環境俾你去講，可能呢樣嘢都好關鍵，因為我呢度係幫埋前妻啊，仲有佢個仔即係住埋一齊，咁好多時候咧就冇話咁嘅環境俾我去講啦，所以都會影響到自己做即係呢種講話嘅方式咯。咁嗰時候咧我都想話咧，就係去下附近嘅公園嗰度咧。嗰種環境就冇咩干擾咧，就可能會好啲咯。咁所以
就係有啲咁樣嘅乜嘢，唉。